哋大家一齊研究下，點解李小龍有啲咁奇怪嘅叫聲啊？就譬如，我研究到啦，就因為着得太少，好凍，就會有叫聲。今日咧有個聽眾可以同我哋講話，點解李小龍會嘎喳咁樣咧？原來佢唔係講曱甴，佢係講緊 attack 咁樣。錯，你哋兩個都唔係李小龍，我係李小龍，因為我有青蜂俠嘅裝扮，我係加藤。仲有就係，我中意做個實驗啊！你呢個青蜂俠，我喐你呢個中國漢奸嗰啲裝扮啊，大佬！你睇下李小龍係咪有咁樣嘅？我哋叫佢睇下啲肉會彈冇？你喐，你放鬆先，啲肉彈，我精神嘅。佢公字，你放鬆睇，淨係呢一身嘅膚色已經贏晒你兩個。呢啲咩嚟嘅？做咩攞長條出嚟？咁女仔係咁嘅咯，唔係點啊？你試下揦開你肚腩。大家一齊支持李小龍，我哋有肥、瘦、愛、型。